即係我哋中醫講有氣滯，咁嗰嚿氣嘅滯就會堵塞咗喺嗰個位置，嗰、個經絡嗰、個脈輪嗰、個器官臟腑，咁佢咪就係將我嗰嚿氣攞走咗，移動咗，即係用另一個講法就係能量攞走咗，佢唔會再卡壓咗喺我嗰個位置啦。咁我嗰度咪舒暢咯，即係其實個操作又好簡單。就算有啲朋友咧，佢唔係好識啲英文咧，佢照撳習慣咗咧，其實佢都撳得好好。咁佢出嚟嘅數據，其實我又可以唔使理佢做乜，因為佢最後就打杯水，放杯水喺度打完就飲。我覺得佢係同時訓練咗我提升我嘅覺知同覺察力咯。即係佢預先提咗你，咁然後你有留意，咁你就知道哦，原來個覺知同覺察可以透過我日常去訓練。咁我又有我個人成長嘅部分啦，好神奇㗎嚇！佢講得咁精準，一定有佢嘅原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Nicky。咁我身邊呢位咧就係楊醫師，之前咧已經同佢拍過 YouTube 嘅影片咧，同大家分享過一啲嘢嘅。咁今日咧亦都好開心，亦邀請到佢啦。咁因為我約咗咧好耐㗎啦，都未約到，今日就終於可以試齊好多嘢啦。亦都咧咁啱咧可以試到咧最新嘅 Time for Home 呢個長壽程式，有48組嘅程式嘅。咁啊，今日就試咗其中一個。好多謝 Nicky 邀請我嚟啦。咁我都覺得好偶然係佢啱啱同我講。哇！我啲機新嚟到，跟住有呢個長壽程式，喂，你試下先啦咁樣，因為佢成日都講，喂，你成日咁好感覺，不如你又試下睇下有咩感覺啦。係啦。咁頭先佢第一嘢開完部機就即刻自己都唔試就俾我試，咁我跟住咧就試咗，我覺得個感覺好得意，因為佢係透過分析咗我嘅狀況，然後就直接出咗一個系統出嚟，就直接幫我去做呢一個嘅身體調整嘅頻率。咁我哋亦都即係再測試發現，佢可能做嘅頻率又唔會一樣嘅喎。咁即係證明佢真係會幫我哋分析咗，跟住然後根據我嘅要求狀態啦，即係我身體需要嘅嘢，然後佢就去俾翻我。但係我覺得好有趣嘅係，我做緊呢一個嘅時候，有別於平時我哋做咁一啲普通嘅program 同埋程序咧，我覺得以往嘅一個頻率打入嚟嘅感覺咧係好直線嘅，即係好似直線進入。因為你攞住兩個手柄啦，咁佢好似直線咁樣電流回流咁樣啦。但係我覺得今次呢個佢個路徑走向好似有啲唔同咁樣。你見我頭先問你，咦佢係咪跟脈輪㗎，定係佢點樣咧？我個感覺係佢分析出嚟我需要調整嘅嘢咧。頭先我得到嘅感覺係佢走去我個頭度，我覺得佢喺我個腦入面咧轉咗2個圈，跟住咧佢就順序咧喺我個後尾枕入面咧。枕骨入面咧，佢又轉咗2個圈，即係我覺得呢個感覺係喺我個腦入面個細胞喐嘅，腦嘅係呢個器官，佢唔係喺我表面嘅嘢喐嘅，即係唔係我表面平時經絡嗰啲啦。咁喺呢個狀況裏面，佢咁樣喐完咧，佢係一個好似旋轉嘅感覺啦，即係我個人嘅感覺，一個旋轉嘅感覺喺我頭頂喐完，跟住就落咗我嘅枕骨喐完，跟住佢就走咗落嚟我嘅喉輪附近呢啲位置，同埋心口嘅位置就喐啦。咁其實實際上佢咁樣走到嚟呢度，其實咧喺個系統入面咧，佢只係喐咗4分鐘嘅啫。咁跟住佢就喺呢個位置就繼續運作啦。咁可能做完啦嗰23分鐘，跟住我發現咦真係輕鬆咗喎。即係頭先你見到我好明顯啦，唔係好似有嚿嘢冇咗喎咁樣。咁但係永遠都係㗎啦，做 Time for Home 都係，或者做佢 Time for Home 都係有嚿嘢唔見咗，但係我唔知道佢唔見咗乜。不過我就覺得個感覺輕鬆咗。即係唔見咗係啲，即係一嚿嘢，即係感覺上身體有啲嘢冇咗。係啦，即係如果用物理嘅層面講，就係可能呢度本身有啲嘢佢喺度嘅。但係佢而家好似挖空咗，攞走咗一啲嘢。但係嗰嚿係咩咧？嗱，我哋冇見到，我哋冇感受到。咁如果用另外一個講法嘅，咪就係能量咯，咪就係氣咯。即係用中醫嘅角度，咁佢唔會攞走我嚿血㗎嘛，佢而家血循環緊。咁但係如果你有氣堵塞，即係我哋中醫講有氣滯，咁嗰嚿氣嘅滯就會堵塞咗喺嗰個位置，嗰個經絡。嗰個脈輪嗰個器官臟腑，咁佢咪就係將我嗰嚿氣攞走咗，移動咗，即係用另一個講法就係能量攞走咗，佢唔會再卡壓咗喺我嗰個位置啦。咁我嗰度咪舒暢咯，不通則痛啊嘛。咁但係雖然我嗰度唔痛啫，唔代表佢冇一啲生理條件嘅障礙或者負擔喺度噶嘛。咁你用 Time for Home 咧，係咪都好多年啊？我諗我應該係用咗
2年零到3年咁上下時間啦。咁但係我用得最多咧就係、即係當Niki你介紹俾我用呢個分析模式啦。我呢個分析模式我係好似用咗半年多少少，係咪即係7個月都未必咁上下啦，半年啦你當係。但係我覺得係好大分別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即係一嚟做我分析模式咧，分析模式就分析自己啦，分析自己嘅狀況啦。咁我成日都覺得我分析自己嘅狀況，我需要用一啲客觀嘅方法啦，即係憑自己感覺有陣時都會有盲點噶嘛。咁但係佢出嚟嘅數據，即係其實個操作又好簡單。就算有啲朋友咧，佢唔係好識啲英文咧，佢照撳習慣咗咧，其實佢都撳得好好。咁佢出嚟嘅數據，其實我又可以唔使理佢做乜，因為佢最後就打杯水，放杯水喺度打完就飲。咁我覺得有冇感受咧？其實大家都容易去明嘅，因為我俾啲朋友試，因為佢個感受就係杯水唔同咗味咯。係啊，你飲一啖，跟住打完，跟住再飲，咦，杯水唔同咗味嘅咧。咁我有啲朋友我都會鼓勵佢去多啲做咧，咁譬如我喺診所有陣時，我都會知道佢哋嚟，我帶埋部機翻去咧，我就話你帶多支水嚟啊。咁佢就將個頻率就打咗落佢支水度，然後就喺佢支水度再去不停咁樣去侵落去飲咯。即係咁，我相信支水記咗呢個記憶呢個頻率咧係唔會咁快消失嘅。咁所以我就叫佢哋咁樣對住飲。咁我當然有實驗數據嘅，因為我都有啲學生。我就係另外寫咗個 program 俾佢哋，就跟住我呢個模式，我哋一齊共同前進成長。咁而且都行得好好，而大家每一次飲完 Time River 嘅水咧，翻去發嘅夢係好精彩嘅，係好癲嘅。可能大喊啊喺個夢度，或者喊醒啊，或者佢鬧人啊，有好多情緒啊，即係其實佢係深挖咗你某啲嘢。咁當然我亦都好明白理解佢係根據你設定嘅信念嗰條條例，你放入去係乜？咁然而譬如佢哋好多時會做我全然敞開接受豐盛咁啦，舉例。咁佢打完出嚟，佢梗係揾到一啲我哋不足或者而家做唔到嘅嘢啦。咁然後佢飲完嗰個水，跟住佢就將呢一個東西個頻率就慢慢瓦解同埋動搖佢裏面好實嘅嘢，所以佢哋會喺夢度係最快有反應同埋會出情緒。咁甚至乎我有啲學生佢同我講，佢話佢翻屋企咧，就佢同佢先生有少少情緒出咗嚟咧。但係佢做到嘅嘢，我哋全部同佢拍手掌，就係佢對自己嗰份堅持，因為佢想做翻佢自己。佢覺得有陣時佢會冇做到自己，去冇話委曲求全啦，而係佢會去妥協。咁而嗰個妥協，佢可能會壓積咗喺婚姻度有啲時間。但係佢覺得而家既然我會用咁多方法去幫自己，又去上堂，又去學習，又用埋頻率去治療幫手，去多咗嗰份勇氣，亦都係個頻率推動咗佢。點解我仲要妥協咧？咁樣咁，但係佢哋又會做得好好嘅，因為基於佢哋會知道呢啲係要瓦解嘅過程咧，會發生有好多事情啊。咁佢哋就會觀察到呢件事發生咯。咁所以變咗無論 Healy 啊，無論 Time River Home 啦，都係我哋喺即係個 program 入面去做嘅試驗啦，叫做同我頭先做嘅呢個新嘅頻率咧，都係用分析嘅系列出發咧，我覺得係好好，即係因為佢好 fit for 我哋自己嘅，係好個人化啦咁樣。因為佢有好多 program，如果我哋咧就咁用，你都唔知用邊一個。同埋我覺得最重要一樣嘢，或者當我哋用一啲咁理性工具幫我哋自己嘅時候，有陣時真係唔好用理性咯，我哋用感覺咯。你理性你又唔夠佢理性，係咪？咁點啊？點用啊？憑感覺啦，我想做呢個咁做啦咁樣。咁當然有啲譬如入面講明你男性系統同女性系統，咁呢個你又真係無啦啦就唔會走去撳其他系統嘅。咁但係我覺得有陣時都信任你自己嘅直覺去揀選嗰個部分啱你嘅嘢，同埋我有陣時都會同佢哋講，你越唔想做嗰樣嘢咧，其實嗰嚿嘢先越棘住你喎。即係嗰個先係越大嘅可能係令到障礙你前進咯。我話即係你有冇問過，其實嗰度可能有嘢棘住你咧。即係我哋頭先都傾過偈，講緊可能減肥啊、減重啊、身體塑形啊。有陣時係意志力唔夠做嗰件事，
意志力唔夠做嗰件事係基於我哋神去，我哋就意志力做唔到啦咁樣，你好容易會放棄啦。咁當然你裏面亦都有唔同嘅心理狀態啦，一啲你嘅個人創傷記住喺細胞度拖垮你行唔到啦。咁但係我都覺得有陣時唔好俾藉口自己啦，即係盡量做，係可能做過好多次都未必會成功，咁即係你個方法唔啱咯。咁你要揾其他嘢幫咯，就係咁樣咯。我記得有一次咧，你同我講咧話咧，用咗個分析版咧嗰啲 affirmation 啊，或者其他嗰啲嘅程式，即係分析版裡面獨家嘅程式之後咧，你發覺咧過版過得快啲。咩叫過版咧？咁冇嘅，你好似打機咁，你而家打緊第一版，咁但係你成日都棘住嘅，即係你永遠都唔知道嗰個位點樣走過去嘅，唔知㗎，去唔到嘅。總之你永遠喺嗰度都輸㗎啦，你會放棄㗎啦，咁你擺低㗎啦啲嘢。咁我覺得用咗分析版有一個好精彩嘅就係、我就將我喺嗰個位卡住要放棄嘅嗰件事做唔到，我就攞去用 answer matrix 問下咪得咯。咁我問一問。佢話俾我聽答案，可能佢同我講，其實你要，佢好笑嘅，有一次同我講叫佢踩單車，我叫佢踩單車，唔係啩？邊度揾架單車啊？咁我又諗喎，我諗到啊，我有個朋友放低咗架單車喺邊度，其實我可以出嚟踩嘅。咁但係我又問我自己，佢叫你去踩單車即係咩啊？即係叫你出去活動咯。咁我就諗，我可唔可以唔係出去踩單車，然後係出去活動咧？咁我咪試換一個方法咯，因為條件唔一定許可噶嘛。咁我咪照約一班人咁一齊出去活動，走去行公園，走去行海濱。佢後來冇再出咯喎呢句嘢。咁我覺得有啲嘢係可以我哋試下換一啲嘢，唔係咁死板。咁但係如果佢出嚟嗰個數據係同你講你要處理嘅係可能。家庭問題或者家族問題喎，咁你呢啲冇得換啦，係咪？呢個就好直接同你講啦，咁樣咯。有啲會係象徵性嘅，因為其實佢個條目有3000幾啦，咁佢咧就會同你最匹配嘅就會出嚟啦，即係對於你依家嘅問題。對於你依家嘅問題最啱嘅嗰句説話，佢就會俾你睇到啦，俾你啟示你啦。咁調頻嘅時候咧，亦都會鬆動你一啲你嘅以往嘅信念啦，或者你嘅潛意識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你嘅進展亦都會快咗喎。你記唔記得咧？有一次咧，你邀請我去試嘅時候咧，你咪同我講，哇！我幫你撳到叫你同你嘅業主傾偈，或者揾一啲 auntie 傾偈喎，關於你屋企。咁嗰陣時我未搬而家呢個屋㗎，咁但係我記住你講呢樣嘢，咁我話咩 auntie 啊點樣？跟住你同我講冇血緣關係㗎，你留意下啦咁樣。咁後來咧，我搬咗我而家呢個屋企咧，咁其實可能協助我完成搬屋呢個過程，以及揾到呢間屋嘅過程咧，的而且確一個冇血緣嘅 auntie 咯。係啦，咁得意喎。係，所以同你做嘅時候我就唔係太記得啦。但係你已經記住咗。呢個係第一次你幫我做呢個，而我未接觸時候，我第一次接觸。咁你同我講，我問你點，即係點啊？你話唔使理㗎啦，佢同你講咗咧，佢會發生㗎啦。你留意啦，你咪同我分享話有賊嘅，佢同你講，佢同你講有賊，你係留意有冇賊，又真係有賊啊嘛咁樣。咁我覺得佢咁科學地做晒呢啲數據分析。我只係多咗一啲參考嘅意見去睇，而即係我成日都覺得係統計嚟嘅啫。你有冇自己留意覺察到？即係其實如果你同我講嗰句嘢，我唔放喺心上面啦。其實我唔會向呢個方向揾，我可能未必咁順利。但係調翻轉，你同我講咗係冇血緣關係嘅 auntie，我就諗。邊啲人會幫到我做呢件事咧？咁樣咁嗱，等於其實佢可以出一個分析係你去揾個 agent 幫你做㗎呢件事。係啊，係咪先？揾搬屋公司幫你做都得㗎呢件事。但係佢唔係喎，佢出嚟嗰個數據，所以我覺得好 amazing，即係好神奇㗎。佢講得咁精準，一定有佢嘅原因。咁我咪要留意我嗰個時間、嗰個時空發生緊嘅生命狀態，然後佢係高度吻合㗎喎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佢係同時訓練咗我提升我嘅覺知同覺察力咯。即係佢預先提咗你，咁然後你有留意，咁你就知道原來個覺知同覺察可以透過我日常去訓練。咁我又有我個人成長嘅部分啦。咁我覺得幾好啊！咁工具善用，咁唔係淨係撳咗就算㗎嘛。咁只不過我將撳咗就算呢個好處再疊加。
喺我生命成長咪再快啲咯。長壽模式做完之後，我第一句同你講，佢搞 DNA 嘅喎，跟住你開翻個目錄俾我睇，係啊，佢喺度修復嗰啲線粒體啊、細胞啊、或者表觀遺傳學啊咁樣嘅。冇錯。咁我就覺得如果我哋大家都嘗試敞開自己感受咧，其實一陣我哋會感受到我哋身體。係啊，所以係好值得試，好值得做。其實三伏天嘅貼天灸就係我哋講緊夏天喺最熱嘅時候，就用一啲生散陽氣好充足嘅藥物貼喺你一啲皮膚穴位上面。透過穴位去吸收一啲藥物，然後呢個作用咧係愛嚟預防治理病為首要，就係夏天貼預防你冬天嘅疾病，冬天最凍嘅時候貼就預防你夏天嘅疾病。